飲杯，今晚係龍蝦之夜，因為亦都係要我哋着晚裝啊，所以我哋着到咁。因為錄影之前我已經食晒啦，我要 show 俾大家睇下我哋嘅龍蝦味。Thank you。我哋食咗兩個前螺同埋 Thank you 一個凍蝦，其實我仲想飲佢嘅洋葱湯嘅，但係咧我覺得我食晒先。好啦，佢今晚俾我哋嘅龍蝦味就係呢個咧係一個隔咗嘅牛油，即係唔係 clarified butter。咁有少少飯，就叫上一碟牛扒，日日都有噶嘛。好似好食啊，好食啊！佢整呢個就係嗰個魚啊，但係我冇諗到佢要跟白飯咯。如果可能方便咯。如果呢個魚咧唔係即係入波頭，佢唔好少可你見到會跟白飯嘅，所以呢個唔夠，即係佢唔夠靚咯咁樣就。咁我哋頭先講緊啦，即係呢度加一個龍蝦味咧，如果咁樣，咁邊個去加呢個17蚊去加一隻，我又覺得唔抵啦，因為其他全可以加5蚊就可以第二隻龍蝦。3間大嘅郵輪公司咧，公住係獎，又食啦個服務啦，係啊，食嘅質素同埋服務啊，親切和藹都係公主咯。MSC 咧其實都唔錯。我哋已經係諗好下一次要坐嘅 Icon of the Sea。其實我哋期待緊下一個咧，我唔知係咪下一個我哋會去嘅地方啦。咁我同 Bella 都好想去一個地方，我哋又預告下先。哇！呢個真係唔知道會唔會咁快喎。我哋想去愛琴海，係啦，同埋希臘嗰邊。如果我哋要去希臘同埋愛琴海咧，我哋要請好多日假咯。一來個船可耐啦，同埋會貴啲。同埋你去到嗰度，你冇理由係啊，留低。我諗住佢半個月咧，係啊，半個月差唔多。最少要有半個月嘅假先可以去，最少啊。如果可以21日我都唔介意。同大家講下我哋今日去嘅 activity 啦。播片嗱，同大家講啊，係 Bella 嘅第一次啊，即係第一次玩，我唔識噶，啲水不斷咁打落去我塊面度，我係睇唔到前面，我亦都分唔清左右前後。所以頭先嗰個人係咁叫佢，喂，你向右，佢係咁向左去右，全程都向左咁啊。跟住嗰人係咁叫右，阿 Bella 係咁望住個頭，佢又佢見佢一直繼續滑咁樣。不過你好嘅喎，第一次啦，都唔會飛到好誇張，唔會太陽水俾水沖走啊。咁啊好叻噶啦已經，因為你少少一失去平衡咧，就會沖走噶啦嘛。其實呢個好玩噶，平時呢個項目咧要60幾蚊美金，唔知係15分鐘定係30分鐘嘅，咁就係1對1 training。係啦，即係包咗成個場啦。如果睇到片，我哋今日玩咧係排隊，同埋係分兩邊嘅，即係半個場。咁但係我哋今日排咧係排4至6個人咯。咁啊，其實好快啊，我覺得。本來我哋聽日先玩噶，我見到佢咁少人咧，我即刻喂，我換衫啦，我哋玩咗呢日先。咁原本今日攀石嘅，我哋聽日就會去攀石。開片。我梗係半個都考唔到啊！唔會啩？因為又係佢嘅第一次，又係我第一次。其實我覺得貪玩嘅咧，想多啲 activity，應該去皇家加勒比咯。嗱，即係條船多啲嘢玩咧，就係皇家，但係嗰個服務咧係3條船，我覺得比較冇咁好，爭少少。呢個啲員工啊，不過嘢玩咧就係皇家無可厚非係比較精彩啲嘅。係啊，個活動 OK 嘅。琴日我哋去睇嘅嗰個節目咧，就叫做 Crazy Quiz。去片，俾啲精彩嘅片段俾佢。好笑，不過係好好玩，好好玩嘅。Team number in hand and show me 2 men
holding hands and skipping.佢會將成個場分成五個 team，我每一個 team 咧就派一男一女落嚟。咁中間個主持人咧就會話：你哋嘅 team 派男士或者女士做一個任務，咁即係佢有好多唔同嘅 challenge。咁呢個係18歲以上先至可以睇。係好難㗎，其實你現場要人哋做幾個係啊，又或者係一男一女要着一條褲咁樣咧，即係幾好笑嘅話。佢仲有一個係我哋覺得最激嘅就係 Show meets two men. Dirty dancing. Go! 我哋 team 咧係咁啱，應該係有一對情侶啦，即係佢哋係身醉啊，好哇介意咁樣，即係落去表演。下一秒佢坐我隔離啦，下一秒即刻哇發生咩事啊？即刻衝咗落去，佢哋直情係激吻到眼鏡都差啲跌埋。喂，啲西人就係好玩在呢啲，佢哋好放得開嘅玩啲遊戲，即係佢明知好多人錄影㗎嘛，都會錄到佢個樣，佢都唔介意。即係錯，如果我諗我哋亞洲船咧，我諗玩唔到。即係咪嗰啲挑戰要簡單少少咯？咪邊個肯除個爸爸俾你好心佢啊 And bring me not one, not two, not three, but 4 ladies' bras. 掉翻俾佢咁啊！ What is this? 好啦，有我摯愛心太軟，好濃烈嘅朱古力加，好彩唔認得啦。咁但係我有一下中獎咧，佢有幫我影嘅。我有影咯，因為淨得我哋兩個係就冇所謂。要撳啊！撳！我哋而家仲有20蚊，係咪要撳嘢㗎？我第一次玩又唔識玩㗎。我有個200啦，有個200出現啦，都係50嘅。有幾多錢先？我哋繼續走，20蚊換3000蚊。哎呀！我呢邊拉入個10蚊雞俾你，幾10蚊嘅喎呢度。都有錢，都有人錢。翻咗換到，翻咗贏咗10蚊，佢仲美金。我哋仲有個藍炮仗。30蚊。好啦，食完啦，我哋而家去。哎呀，我杯酒咧。咦，佢真係收咗。收咗我杯酒。